大家好啊！今日咧又繼續同大家講翻呢一個綠置居啦，同埋居屋嘅供樓篇啊。咁其實好多人咧，其實供下咧，其實就供到哇懷疑人生咁，其實就唔想供。咁唔想供咁點啊？冇得住噶咯喎，俾翻層樓呢一個房署噶咯喎，咁樣。咁其實又唔係噶喎，原來有其他方案噶喎嚇，即係供得太辛苦啦。咁啊都可以諗下即刻停工嘅嚇，點停工啊？嚇！但係又可以住到百年歸老，真唔真啊？咁樣咁其實咧又係教大家呢個供樓嘅攻略啦，咁樣咁啊，甚至咧係未補地價嘅居屋咧都可以做到一個叫安老按揭嘅嘢嘅。我都聽過安老按揭喎，但係唔知咩嚟嘅喎。乜居屋綠置居都得嘅咩？得㗎，咁啊就依家同大家講講啦。咁啊冇仔女養自己都好啦，都可以靠層樓咧俾翻家用自己㗎。咁啊 OK 嘅時候咧，我哋開始啦噃。好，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咁點解冇仔女都可以係用層樓俾家用你咧？咁樣咁啊好簡單啦。第一樣嘢咧就係本身我哋睇翻就係其實傳統嘅思維咧，其實就好多時以為咧冇仔女係一個遺憾嚇。咁但係如果喺財務策劃上咧，你唔使養佢話咧，啊其實都反而係一件即係都 OK 嘅事嚟嘅嚇。咁就唔使話太愁咁樣咯嚇。咁我再睇下咯喎，咁我點樣睇咧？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就睇翻啦，就係傳統嘅思維啦，就覺得辛苦供完層樓啦，就最後留翻俾政府或者遠親啦，因為冇仔女啊嘛嚇。咁其實咧就磚頭，即係但係退咗休之後又因為自住樓，你又唔會攞去賣，又唔可以租俾人，咁點啊？咁啊，所以好難搞喎。咁其實你晚年咧嚇，即係可能咧就要諗下點樣攞呢個綜援啊、長生津嗰啲，係有啲咧直情係都未攞長生津嚇，咁都唔識點樣攞，咁呢啲我都會教大家咁樣嘅。咁其實個思維應該點樣做咧？咁樣點記住啦，就將層樓咧，你可以成為一個終身提款機啦。嚇，咁啊，你就生前咧可以用盡晒佢嗰個資產嘅價值啦。咁啊，然後咧就用呢一個安老嘅按揭啦，然後咧就做翻個叫雙重嘅現金流。咩意思啊？咁如果你有買埋年金嘅話咧，咁其實個現金流係仲多嘅。咁啊，就都幾得意嘅喎。咁而家再講下啦。咁啊，亦都係因為你都唔使留翻呢一層樓作為遺產俾翻仔女嚇。咁另一半咧，如果另一半一齊住嘅話咧，都可以係住到百年歸老為止啊！即係算其中一方啦，啊離開咗嘅話咧，都冇所謂嘅嚇，都可以繼續住落去咁樣咯。咁所以咧，退休生活咧就自己定義都得啦。咁樣好，繼續錄播。咁可以點樣做咧？咁樣咁啊，下一個位啦。咁啊，安老按揭咧其實有五大優勢嘅。啊，第一個優勢咧就係你從此以後咧就唔使再還款嚇。咁啊，利息咧同埋開支咧都會係由個物業咧去計翻俾你嚇。即係咩意思啊？咁樣即係話咧，其實咧你俾咗層樓，我哋叫做香港按揭保險公司啦，咁佢咧其實就會俾翻啲錢你嘅喎嚇。嚇，點樣俾翻錢你應該再講下。咁同埋咧居屋同綠置居咧都適合嘅，不過咧就要60歲或以上先得咯。嚇，所有業主喎，記住有個 Q 係所有業主60歲或以上先得咯。嚇，同埋個物業咧就要冇負債先得嘅。嚇，咁我唔係話個供緊樓咩？咁點會冇負債啊？邊間再同你跟下？咁同埋咧，你係可以有終身嘅居住權嘅嚇。咁啊之後咧，所有業主咧都可以係住到百年歸老為止嘅，就唔使擔心下咩被逼係賣樓嗰啲啦嚇。因為咧已經將層樓咧俾咗係香港。係啦，按揭保險公司嘅啦，咁樣咯。咁跟住咧，仲有咧就係個提取方式都幾靈活嘅喎。咩提取啊？提取乜嘢啊？嚇，因為佢每月咧嚇，或者係你可以一次過咧就問佢攞翻錢俾你喎。因為你逆按揭啊嘛，你俾咗層樓佢，咁佢梗係要俾翻啲使費你㗎啦，係咪先嚇？一係咧就一次過俾翻個估值你啦，一係咧，就每個月咧就俾錢你嚇。咁啊你可以決定咧就俾10年啦、15年啊、20年啊，或者俾終身都得喎。嚇，咁誇張嚇，亦都可以混合方案嘅嚇。咁啊咩叫混合方案咧？陣間就講個實質例子俾大家認識啦。咁啊當然啦，你呢個玩法咧就係可以保留翻資產咧俾翻自己嚇。咁啊就可以啦嚇，就提升翻生活質素啦嚇，唔係話為樓死為樓亡咁樣嚇，咁樣咯。同埋你記住喎，私樓咧係55歲或以上先得，即係就得㗎啦。但係咧未補地價居屋咧，業主咧就60歲以上先得嘅。OK 嘛？好，繼續啦。好，
咁啊嗱講啲乾貨咯喎，你啦噃個轉新期咧就60至65歲啦。咁啊安老按揭咧就俾你呢個清債嘅一個臨界點嚟嘅。咩意思咧？咁樣嚇咁啊當然啦，你層樓供到咁上下啦，譬如好似呢個 case 咁樣啦，假設嘅情景啦，就供咗10年，係啦，供咗10年，個市價咧係400萬嚇，呢個市價咧就係真係市價嚟嘅嚇，咁但係未補地價，咁嘅話咧就仲爭緊銀行錢喎，仲爭緊銀行就百幾萬咁樣啦，咁樣嚇，咁點啊？咁樣咁啊，再睇睇啦。咁安老按揭呢度咧，其實個估值咧就係點咧？譬如假設啦，你層樓啦嚇，咁啊就係即係7成嘅。咩叫七成咧？就係話嗰陣時咧，你買呢一個居屋或者綠置居嘅時候咧，房署咧就係話7成嘅市價俾你。咁咧個安老按揭咧通常都估到100%嘅，就估翻就係280萬，因為4×7=28啊嘛，係280萬。咁呢個未補地價嘅嚇。咁呢一個咧，咁如果你喺60歲或者62歲嘅時候咧，冇乜所謂嘅，咪申請嘅時候咧嚇，咁你仲爭緊銀行咧150萬，咁點啊？仲加150萬嘅時候咧，咁你要還噶嘛嚇？咁你要還嘅話咧，因為佢呢度講到明咧，一定要冇負債先得喎，咁樣咁點咧？咁你可以咁樣做喎，你可以將你嗰個安老按揭嘅估值280萬，攞翻150萬出嚟，懟落呢一個樓嗰度，懟落呢個樓度，一炮過還清咗佢嚇。當然仲有其他方法可以一炮過啦，呢個一陣間再詳細講啦嚇。咁啊，另外咧。咁呢度嗱280萬，你都用150萬，咁即係話仲有130萬啦喺個戶口度嚇，即係喺個安老按揭嗰個戶口度，咁佢依然都可以繼續咧俾翻呢個年金啦去你嘅嚇，咁樣咯，咁得意係啊，即係每月俾錢你咁都仲得嘅喎，咁搞笑係啊，咁所以呢個就叫混合模式啦，又可以一次過提出一部分。嚇，亦都可以咧就一次過攞晒，但係都當然唔好建議一次過攞晒啦嚇，咁樣咯，得唔得？咁樣玩嘅。咁我係邊個咧？點解可以講到呢啲資訊咧？咁樣我係咧就陪你決策揀樓網嘅創辦人啦嚇。咁我喺呢個居屋2022年嘅時候咧，已經係經歷咗好多次啦。咁啊居屋同埋綠置居揀樓啦嚇，咁啊幫到起碼咧過1200個業主去揀樓噶啦。咁啊呢啲咧就係啲業主對我嘅comment 啦，咁樣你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咁樣，咁啊我有個責任啦，係幫大家去繼續係即係賺多啲啦，咁啊繼續唔好蝕俾呢一個政策上啦嚇，咁樣繼續咯喎。好咁啊，繼續咁啊安老按揭嘅方案嘅選擇可以係點樣咧？咁樣第一次睇睇啦，咁啊首先咧可以玩頭先講過啦，就可以玩係10年期攞晒。即係10年就攞晒，亦都可以咧15年，亦都可以20年，亦都可以終身咁樣。咁我哋即係再比較下呢一個啦。咁如果你本身層樓已經供晒，咁就梗係會攞多啲啦，係嘛嚇？即係如果層樓本身供晒嘅話咧，咁你咧就可能有其他辦法供晒啦嚇。咁你每月咧如果用10年固定期，淨係攞10年嘅啫，咁你每月咧就攞12,880蚊，哇咁都幾好喎，再加埋。譬如話養即係嗰叫做長生津長者生活津貼嘅話咧，咁其實咧就都起碼即係如果兩公婆嘅話咧，都起碼就2萬蚊喎，係嘛？咁樣咯咁亦都可以選擇終身領取啦，咁啊銀碼就會少啲嘅因為唔知你幾時上天堂啊嘛，咁所以咧個銀碼會少啲8,680蚊咁樣。咁但係咧頭先講過，你呢一個咧已經將乜嘢啊？已經撥咗150萬攞去還清成個樓嘅錢啦。講一次，你冇補過地價喎你唔需要補地價嘅喎而家咩年代啊，仲有人補地價咩咁樣咯？咁所以咧變咗咧就你因為剩翻咧扣除150萬之後，你剩翻130萬喺嗰個按揭，即係安老按揭嗰個戶口嗰度。咁所以咧佢只能夠咧，如果10年期嘅話咧，就俾到2,000至3,000蚊你咁如果終身領取嘅話咧，就俾到1,200至1,500蚊每月俾到呢個年金嚟咁樣咯，咁都好咁樣。但係你可以咧唔使供咯喎，你明白唔使供咯喎。你諗下，供咗10年之後，突然間乜都唔使供。如果你嗰陣時供緊每個月咧
係1萬蚊嘅話，咁其實咧你計翻咧係一定有數喎，得唔得？好啦，咁啊基本上咧你就可以繼續即係10年後啦，咁啊72歲嘅時候咧你就因為10年期嘅關係啦，所以就停止收錢啦嚇。咁啊就10年嘅現金流咧有陣時都夠嘅，其實都係啦。咁因為都未必需要咁多錢嚇，因為個人越大嘅時候啦，咁啊都冇乜力水去玩啦，咁所以咧就退咗休嗰10年咧都仲有得玩，咪攞多啲錢去環遊世界好乜都咯。咁之後咧用錢未必會太多啊，反而得唔得嚇？咁啊跟住之後咧就譬如話終身領取嗰個啦，就一定可以繼續收錢嘅啦嚇，咁樣咯。但係金額咧就再少啲咁樣，係啦。咁啊睇下你哋可以決定呢一樣嘢啦。咁當然你點樣決定咧？咁啊我喺呢一個即係具體點樣運作咧？我喺一個我嘅即係無風險嚇理財最大化課程咧，就會教大家嘅，得唔得？好，咁啊睇睇咯噃。咁啊首先咧呢一個咧就其實就係60歲啦，又可以開始啦，大家可以去斬斷呢個房貸嘅啦，其實得唔得？啊，你可以咧就將個物業估價啦嚇，咁啊就未補嘅地價幾多，咁亦都可以估足幾多嘅，通常都可以嚇。咁然後咧就可以一筆過啦，就還清個按揭啦，咁然後咧就再作為安老按揭咯，咁就唔使再供㗎啦，咁啊，咁當然啦，仲有好多技術問題咧，會喺個課程會同大家講啦，譬如話即係 let's say 咁頭先你話所有業主都要係，即係譬如一個業主65歲，一個業主係50歲，咁點啊？咁樣嚇，咁又或者係咁層樓淨係得我個名嘅啫喎，咁樣嚇，就冇你一個人個名嘅喎，咁樣。咁點啊？咁係咪要加名個程序應該點啊？咁樣咁呢啲咧就會係個課程再同大家分享嘅。OK 嘛？咁啊跟住第3步咧就係60歲去啟動呢個安老按揭嘅長糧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咁啊正常60歲就可以啟動嘅嚇。咁你就變咗有年金收入啦嚇，又有安老按揭嘅月收啦。咁啊兩條水喉射住自己咧，咁就其實係幾好嘅。係啦，咁啊就亦都唔需要擔心去樓市升同埋跌啦，都係可以享有啦，永遠去繼續住嘅權利嘅，得唔得？又唔使俾錢嚇，又繼續住咁其實好好啦，係嘛？亦都唔使擔心還款啦嚇，因為咧就好多時退咗休啦，60歲仲要攞筆錢嚟供樓，話冇陰功喎，係嘛？咁咯，得唔得？係啦，咁啊頭先講過啦，咁乜即係上次嗰段短片都講過啦嚇，咁我點樣可以？早啲還清層樓啊咁樣嚇，咁都有啲人就話擺落去，即係你可以建議大家睇翻我上次嗰段片嘅，有啲人就話擺落去高息戶口，咁但係擺落高息戶口咧都係3.5厘嘅啫嚇，咁銀行賺息都係厘幾至2厘，咁啊一定係唔夠高息嚇，咁啊就更加好嘅嚇，因為你哋而家都翻緊工啦，咁啊更加好嘅。賺錢賺高息嘅方案可以啦，慳埋嗰個息差嘅話咧，即係賺埋個息差嘅話咧，咁呢個咧就再介紹多次俾大家認識啦。咁第5個咧就係年金項目啦嚇，咁其實應該話第一步咧，你一收樓咧，唔係諗呢個我哋叫做逆按揭啦，一收樓咧其實係諗啦點樣去佈局咧係一個延期年金咯嚇，咁啊就每月5000蚊。係啦，咁啊就可以咧做到咧，又慳咗最多咧10200嘅稅啊，每年10200嘅稅之餘咧，亦都可以咧就擺落去咁去滾息嘅，得唔得？咁啊10年嘅複利息啦，咁啊滾存咗之後咧，係啦，咁啊通常咧跟我買嗰啲咧，我都會去到12年後咧就可以攞到咧66萬走啊，咁呢66萬係滾個息嘅錢。咁你一炮滾落層樓度咧，係啦，去做呢個叫部分還本咧，係完全係一個好嘅方案嚇。咁你嗰個爭銀行錢嘅銀碼咧少好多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係會你供得冇咁辛苦嚇，亦都咧就為你呢一個我哋叫做逆按揭啦，做呢一個準備啦，得唔得？好好嘅準備啦，OK 嘛？咁咯嚇，咁有興趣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短片啦，咁樣。好，咁啊，繼續講多少少嚇，咁啊就係呢一個年金方面嘅諮詢啦噃，亦都會講啲我嘅課程嘅資料嘅。
得唔得？咁呢啲咧我係熟習晒㗎啦。咁啊再介紹下咯喎。咁啊點解要跟我 Zuckerson 去買呢一個年金嘅方案咧？咁樣咁啊6萬蚊扣稅年金1年喎，咁好貴喎咁樣嚇。咁其實咧個原因係咁樣嘅，因為咧你跟我買嘅話咧，係啦，即跟我推薦嚇，跟我介紹去買嘅話咧嚇，咁啊就佢可以咧首年咧就慳翻18000蚊，即係首年唔使俾6萬蚊啊，只需要俾42000蚊咧就可以扣到最高咧10200嘅稅㗎啦，咁樣嚇，咁啊譬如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嘅稅表啦，咁啊就佢賺咧就賺呢個44萬嘅一年嚇，得唔得啊？賺44萬。咁啊，個人免稅額咧就132000啦嚇，咁樣。咁佢正常咧要交稅咧就係呢一個34000嘅。咁但係如果佢買扣稅年金之後咧，因為咧個免稅額咧就減多6萬嚇，咁所以咧就變咗由43萬啦，就減多6萬咧，就變咗39萬，係啦。咁所以咧佢應課稅嘅入息咧就變咗係247000嚇，咁所以咧最終佢能夠交嘅稅咧就係由呢一個頭先係34000啦，就變做24000，咁足足咧就慳咗咧係10200嘅，咁咯嚇。咁所以我頭先都強調啦，如果你本身交開3萬稅嘅話咧，你一定係可以扣到1萬嘅啦嚇，咁樣咯 ，OK 嘛嚇，咁呢個咧就咁樣計出嚟嘅嚇，咁好抵咯，冇錯係好抵嘅，呢個係政府俾大家嘅，但係我強調多一次嚇，我唔建議咧。呢一個係攞嚟做之後65歲派錢俾你嘅方案嘅，咁啊點解我自己再講俾大家聽？係啦，咁啊就係啦，咁啊個入息最低入息點先可以慳到10200咧？咁樣咁如果你身邊嘅人咧本身嗰個每年咧係交30200蚊稅嘅話咧，咁下年咧就只需要交2萬蚊就 OK 㗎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計到出嚟俾大家嘅，得唔得？所以唔使擔心嚇，咁樣咯。好，咁啊就咁其實個12年後嘅回報幾多啊？咁樣咁其實咧就咁樣睇嘅。你嗰10年啦就供緊6萬蚊一年啦，就供足你10年，減翻首年啦嚇，你經我介紹去買嘅話咧，就係呢一個減翻18000蚊，咁你 total 咧只係俾咗582000嘅啫。咁12年後咧，你連本帶利咧就攞翻呢一個60萬啦，再加6萬，即係66萬啦，再係啦。咁啊，同埋你每10年咧，即係呢10年咧，你每年咧都慳咗稅咧就即係慳咗稅咧10200蚊。咁10年咧就當慳咗稅咧就102000蚊嚇，咁當呢個係賺翻嚟嘅，加埋頭先嗰66萬啦，咁你總共咧嚇就賺咗762000嚇。咁我睇翻個總回報咯，762000減翻你只係俾咗582000嘅話咧，除翻個本金啦，582000，咁你咧個總回報咧去到咧係30.9厘嘅，咁呢個係零風險嘅喎。點解？因為政府擔保噶嘛 ，OK 嘛？係啦，就係咁樣計出嚟條數，OK，咁樣咯嚇。咁所以咧就同埋提大家咯噃，咁啊因為咧每年嘅稅尾咧都係3月尾嘅，咁所以你點解要趕呢個3月尾去買扣稅年金咧？咁樣係啦，因為咧就本身呢一個2025啦至2026年個最後評稅個情況啦嚇，一定要咧喺3月尾之內購買得到，咁如果唔係咧，就享受唔到呢個扣6萬蚊免稅額呢一個方案嘅啦，得唔得？咁記住喎，3月尾之前要買得到喎嚇。咁啊當然啦，你經我嘅話咧，係啦，咁啊當然每個情況係唔同嘅。如果你人工少啲嚇，咁啊好似譬如話你每個人工咯，個人工係每月係大約係16000蚊到，咁你年收入咧就192000嘅話咧嚇，你扣唔盡嘅嚇，扣唔盡嘅。咁即係你即係每年賺咗咧，即係慳到咧1600蚊嘅啫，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每年賺24000，即係每月賺24000，咁一年賺28萬嘅話咧，你慳到咧下嘅稅咧就係6000蚊左右嚇，咁大約係10% 左右。咁但係如果你即係每個月咧人工係33000嚇，咁啊年收入咧大約係39萬嘅話咧，你係足足慳到咧10200㗎啦。咁即係17% 嚇咁樣咯，咁所以咧就越高入息嘅人咧買扣稅年金咧就越賺咁樣咯，OK 嘛嚇咁樣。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咧
就填翻一份我哋叫做免費嘅理財策略分析啦，同埋免費轉介嘅表啦。呢一個我係唔收大家錢咧，幫大家去做呢一個理財策略分析嘅。咁之前咧，因為係居屋好多人揀到嘅關係啦，綠置居都係啦，我就停咗呢個服務啦。咁而家咧又開翻俾大家啦。咁你可以去呢個網址填翻份簡單嘅 form 啦，話翻俾我聽你邊段時間 OK 啦，我就會再約你嘅啦，得唔得？係啦，咁就冇錯。咁如果你經我幫你做理財分析之後啦，你係買呢一個扣稅年金嘅話咧，咁我就會送即係經過轉介啦去買呢個扣稅年金嘅話咧，我就會送以下其中一項嘅，譬如一生批命啊、流年運程啊嗰啲啦，係啦，呢個都2000幾蚊嘅。咁跟住咧就 Excel Essential 嘅網上課程啦。我本身大家都知啦，係如果跟開我嘅話咧，我係網上教 Excel 教咗好多年嘅啦。咁亦都係有個我哋叫做 Essential 嘅網上課程啦。你跟佢學嘅話咧，係可以考到Microsoft 嘅 Cert 嘅，得唔得？咁價值2500蚊，係有超過950分鐘嘅教學片嘅。咁跟住上門睇風水啦。咁呢度咧就要2個人 join 咗購買嘅年金啦，先至有送嘅。咁另外啦，仲有一個咧就係新加嘅呢一個咧，係一個零風險係啦，穩賺最大化嘅課程啦，係就係價值5200蚊。咁呢個咧係2026年5月24號下午1點鐘先推出嘅。咁以及咧，即係呢個係4揀1啦嚇。咁4揀1之餘咧，我就會送多一個咧，就叫做雙人泰式 SPA 嘅按摩服務俾大家嘅嚇。即係有2張券啦，簡單嚟講嚇。你可以咧喺港島區咧。唔係翻大陸喎，喺港島區咧就享受呢個真人即係真泰式按摩咁樣咯 ，OK 嘛？咁樣嘅係啦，即係泰國人幫你按摩咁樣咯。咁你可以一個人去2次都得嘅嚇，或者係同埋 friend 啊，係啦，另一半一齊去都得嘅咁樣咯。就講翻呢個零風險穩賺最大化嘅實踐課程咧，就價值5200蚊嚇。如果你就算話我都冇需要買扣稅年金啦，我都建議你咧參加呢個穩賺嘅實踐課程。點解咧？而家有個預售價咧就係2500蚊嚇。預售價即係點啊？因為而家未推出啊嘛5月24號先推出啊嘛。咁呢個預售價咧就係2500蚊嚇。呢個咧就隨住我不斷咧去出片嘅話，呢個價咧就繼續加落去嘅，得唔得？咁呢一個咧全名係咩咧？就係從備用金穩賺滾息到財富自由嘅複利率嘅系統嘅實踐班嚟嘅。記住，我教你嘅方案咧就唔係叫你去冒險嚇，冇冒險成分嘅，得唔得？咁我哋咧避開有5個大方向啦，避開金融嘅收割啦因為我唔係教你係炒股，唔係教你基金嘅增值方案，因為嗰啲會蝕錢嘅教你咧點樣喺呢個零風險嘅框架之後咧就可以有多種唔同嘅賺錢方法去滾息。係啦，咁保護翻個資產咧，就免受呢個市場嘅波動嘅侵害啦。當然唔係淨係教你銀行去做定期咁弱雞啦，係嘛？咁另外啦，100歲嘅財富精準預測嘅模型。咁我教你嘅一啲知識嘅時候咧，原來你可以咧有個戶口咧去 log in 翻，有個登入log in 翻我個系統嗰度，會建立一個網上嘅系統啦，俾你去打翻你自己。係啦，每月嘅入息係幾多啊？你嘅資產係幾多啊？嗰啲 credit card 嘅資料喎，使費係幾多咁樣？然後咧就話翻俾你聽啦，你咁樣做嘅話咧，你啲錢咧係可以有邊啲方案咧係去投資咁樣。咁你入晒招落去嘅時候咧，咁你就會睇到咧100歲中間嘅所有回報係幾多所有嘅錢係幾多咁樣喎。咁變咗咧，你唔係淨係聽完課程之後咧，你就好迷茫，都唔知點樣去計嗰啲數好多時咧，你哋咧就會去到即係學嗰啲咩即係金融嘅課程啦。學完之後咧，學嗰下就聽得好明白，一到自己計咧就完全唔識計咁樣咯，得唔得？咁而家就唔會啦，因為入落個系統度，系統幫你計法，我教你點樣用某個系統嘅。咁另外啦，仲有一個咧就叫做呢一個。係呢個消費利息化嘅生活哲學啦。好多時咧，你哋咧就會喺度諗，就係我每月都會有生活嘅開支啦，娛樂啦咁樣或者係俾家人嘅家用係啦。咁你哋都會諗就係咁賺完啲錢咪俾佢咯咁樣。咁其實我個諗法唔係咁樣嘅喎。我希望咧就係你將啲錢喺度賺咗息
嗰啲息咧就攞嚟花喺一啲開支啊，俾家用嘅身上咁樣啦。咁啊呢句咧就叫做錢在賺息，你玩花式係啦。你記住喎，呢個息咧唔係話真係花式跳水個花式喎，呢個係個花，即係花，即係使翻啲利息出嚟咁解。即係你只係用啲利息出嚟咧去作為生活開支咁解嘅。咁但係個資產咧繼續不斷增長緊嘅，呢個先至係我嗰個哲學咯，得唔得啊？同埋啦，咁啊實踐被動收入啦，去退出計劃咩意思咧？咁好多時咧，你哋成日諗住做到老喎，啲古代思想咧就係、我做到有得做繼續做啦，咁樣退咗休都繼續做咁啊，唔係咁解喎，係啊，咁你投入幾多資金先能夠做到被動收入去養活自己同埋一家人咧？咁樣係咪做一世咧？咁樣唔係喎，可能咧你經過我呢一個系統去幫你計算之後咧，你發覺可能咧其實做到45歲就已經可以唔使再做咯。點解？因為咧啲利息已經係不斷滾到咧可以係夠晒你成家人同埋你咧去用噶咯。咁所以咧就可以奪回翻個時間主權啦，就唔使做錢財嘅奴隸啦。好多時咧，因為你哋咁當然啦，你額外想繼續翻工咁呢個咧係你哋嘅自由啦。咁但係咧，起碼計個條數先啦，得唔得？咁啊，即學即練啦。咁啊，生活質素咧係即時提升嚇。咁你咧就我會個系統咧都話埋俾你聽。咁我啲教學短片都話埋俾你聽嚇。究竟你賺到幾多嘅時候啦嚇？啲錢咧係呢啲錢咧係由利息賺翻返嚟嘅。呢啲係可以隨時花、亂咁花都冇所謂嘅。咁所以你會生活質素先提升㗎嘛。咁好多時啲人咧生活質素咧係冇提升過就咁多錢，係嘛？咁唔掂㗎喎。好，今日分享係咁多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啊去呢個網址啦，係嘛？就暫時係仲係可以免費登記嘅。咁啊話翻俾我聽，咁我幫你咧係計條數啦嚇，計條數即係點樣啊？直情咧就係0至100歲咧，你可以係可以有幾多，即係計埋你因為供樓啊或者其他 credit card 嘅開支啊，咁啊而影響到你可以點樣去做呢個理財分析咧？咁我係會直情係成個。即係幫你學完之後啦，幫你做完之後啦，咁啊就話翻俾你聽，你點樣做咧，先至可以係做到嗰樣嘢，得唔得嚇？即係幾時先可以退到休啊？同埋咧夠唔夠錢供樓啊咁嗰啲都幫你計晒。咁咯，OK 嘛？咁呢啲咧就係限量送俾大家嘅。咁啊，如果我開始太忙嘅話咧，我哋會截咗止嘅啦，呢一個就唔再開放呢個服務嘅啦。OK 嘛？咁今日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咁多位。